Sandy 你好啊，咁喺嗰個劇集入邊啦，你就同大家講要追夢啦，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即係同呢一個鏡頭前嘅觀眾，鏡頭前做乜嘢啊你哋係？喂，唔好 cut 啦，呢個好好笑啊，留低佢。OK。我係 Sandy，而家係2025年5月14號，我喺度做緊校園電視台嘅採訪。追夢係你追夢訊息。我都係想引用翻我哋套劇出現過最多次嘅一句，有機會就要捉住，如果唔係斬慳就錯過㗎啦。咁即係我相信，即係會睇得呢個採訪，通常大部分都係啲學生啦，即係都係同 Sandy 一樣，一開始都係一個追夢嘅年紀，即係差唔多高2、高3或者再細啲，即係都要開始去諗關於未來啊、讀大學嘅生涯規劃嗰啲嘢。即係以後我想講嘅就係雖然其實好多時間咧都係可能你想讀嗰樣嘢咧，未必係俾人接受嘅，可能你屋企人啊或者老師會同你講啊，冇出路嘅呢個，你去讀第二科好啲啦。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就算即係好似周如 Sandy 咁搞咗第二科，你都唔記得咗你嘅初心，即係好似例如我個人啦，我本身係想讀心理嘅，我而家係去讀語言治療，其實都差唔多。雖然係讀咗第二科，但係佢哋嘅內核都係想關於幫助人哋啊，即係嗰啲嘢啦。就希望大家唔好唔記得自己嘅本心，就好似 Sandy 咁樣，雖然佢係好似俾生活磨去咗好多棱角咁樣，即係好似本身從一個朝氣勃勃嘅一個好中意畫畫嘅女生，然後就變咗一個死氣沉沉嘅上班族、社畜嗰啲逼住做佢唔中意嘅嘢。但係佢最後，因為其實我哋設定咧就係佢呢一個過程入邊，佢做緊地勤嘅過程入邊，佢一直都冇唔記得畫畫。其實佢一直都係，雖然我哋冇演出嚟，但係我哋俾嘅設定係佢翻屋企之後會喺度畫畫。佢一開始唔應承阿嬌想去自由餐，都因為想快啲翻屋企畫畫練習畫畫，即係就算佢冇當為一個職業，都係畫畫都係佢嘅興趣愛好，所以就係希望大家唔好唔記得自己嘅本心，係啊，同心説係咁。即係大家都有努力噶嘛，即係我都有努力噶嘛。雖然咧，我咧係分開幾個角色嘅，一個係一個學生啦，一個拖地啦，一個老闆啦，咁三個感覺好似唔同年齡層咁啦，咁係啦，就啲拖地咧有個拖地嘅形態睇啊嘛，咁係啊，咁跟住呢個老闆有老闆形體啊嘛，咁學生有學生嘅一個嘅形體啊嘛，咁跟住我哋拖地啦，咁拖下女朋友啦，佢每日都唔同髮型啊，今日呢個咩色啊？呢個係灰色啦，咁係啊，最所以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啦，因為戲如人生啊，人生如戲啊嘛，咁都係大家都要經歷下啦，咁都可以學下嗰度嗰啲人啦，嗰啲戲劇入面嘅人啦，係嗰啲角色啦，係點樣噶啦，咁即係其實都咁少時間講唔晒，咁即係大家可以慢慢領悟啦，咁就入嚟呢個戲劇學會啦，咁就加深呢個對人生嘅睇法啦，咁最後啦，咁真係完啦。但係咧，雖然我係培正呢個戲劇完啦，但係咧，我嘅人生係未完啊嘛。我哋有緣再見。都 expect 到自己攞呢一個獎嘅，但不過我攞到呢個獎之後，我覺得我排練咗咁耐啦，同後台啊、同導演啊、同各位演員都即係其實呢個獎唔單止係攞嚟 reward 翻我咁多個月嚟嘅排練，亦都係即係呢個獎亦都係代表住我同埋所有即係呢個 cast 嘅所有人啦，因為我哋放咗好多 effort 落去，即係我哋好努力去排練，差唔多一個星期有3日都喺度排緊，即係其實就係好感激有呢個
我哋呢個劇組啦。咁我哋今次嘅呢套戲《飛》咧，其實係講緊一個地勤小姐 Sandy 佢去追夢嘅故事啦。咁呢個故事嘅設定地點其實都係喺機場櫃台或者係飛機度嘅，但係其實我哋係冇特登話去揾靈感去揾我哋今次做啲咩戲好呢？而係其實就係非常之有個機緣巧合，就係我哋方生啦，喺舊年暑假有一個佢已經上咗一個勵志戲劇嘅班啦。咁當時嘅堂佢又抽到要寫一份少少嘅劇本，寫少少嘅內容啦，就係抽到就係地勤小姐機場嚟做呢一個嘅主題。咁佢就用翻佢當時寫嘅呢少少內容咧，去延伸翻去交俾我哋同學試下，可唔可以將佢變成一個完整嘅15分鐘嘅故事咧？咁我哋都根據呢一個主題咧，去做咗好多嘅修改。其實我哋而家最終版咧同我哋最初版咧係爭好多嘅，無論係角色嘅人物啊，或者係風格，或者係故事走向設定等等，都係改咗非常之多嘅。但係經過咗我哋後來真係5個月以來不斷嘅去反思啦、觀察同埋去修改，就係見到大家而家嘅最終品咯。同埋就係雖然話機場呢一個地方其實我哋平時日常唔係好成日去啦，但係其實我哋為咗呢套戲其實都開始會多啲去觀察翻機場係點樣操作嘅咧。例如呢段期間呢5個月期間，大家如果去旅行啊，或者去出去比賽，或者經過機場，大家都會多啲去觀察翻嗰度嘅人員係點樣去工作，同埋去觀察翻嗰度嘅一啲叫做指示等等啦，去多啲貼合翻我哋嘅戲劇，去令佢更加真實嘅。我想講翻就係我點解咁突然會去做編劇啦。就話説咧，我喺呢個電視台嘅休息室裏面摸魚嗰陣咧，方生喺隔離就同我另外一個朋友周清力喺度講緊關於劇情嘅嘢啦。咁我又好興奮咯，跟住我又搭爹啦，跟住然之後方生就邀請我去加入做編劇嘅行列入面啦。咁呢個係我第一次正式做編劇啦，但係以往其實我都有一啲做編劇嘅經驗咁樣嘅。但我諗呢一次嘅經驗係全新啦，並且唔一樣啦，因為我有機會去實踐，即係我所寫出嚟嘅劇情啦。我主要係負責第2幕啦。我好快就敲定咗演員同埋劇情大概係點樣啦。我哋都係按住即係作為一個即將要去外地升學嘅一個同學嘅經驗去寫呢件事情啦。因為可能即係大家知道出去留學就好多 struggle 啦，即係可能父母嘅一啲擔心啊，同埋自己一啲焦慮，即係呢啲事情我都試圖咁樣將佢寫入去劇情裏面，即係可能會引起更多人嘅共鳴啦。去到做演員嘅經歷啦，如果有睇到嗰套劇嘅同學咧，就會知道其實我同嗰套劇嘅嗰個角色啦嘅性格咧，或者係行事風格咧，唔係好接近嘅。咁我要演一個呢個好叫做好熱情開朗嘅一個空姐啦。咁一上到嚟就係大家全場爆笑咁樣，但可能知我嘅平時就係好正經啦，一個比較古板啲嘅人啦，同埋我係一個好固執啲嘅，所以話咧呢一次都算係對我一個全新嘅體驗啦。我身邊嘅朋友都好中意模仿我呢個角色係點樣嘅，佢哋嘅模仿可能俾我多啲靈感啦，即係佢哋都好抽象啦，可以咁講。總之嚟講就係喺呢套劇裏面可以親自咁樣實踐自己所幻想出嚟嘅嘢，係另一種體驗咯。戲劇之所以珍重就係因為佢源自於生活，但係高於生活咯，係。其實一開始攞到都係唔夠膽相信嘅，即係因為其實呢一套戲唔單止係我自己有份導演，即係有老師啊，亦都有指導老師嚟到去幫手一齊去完成呢個作品啦。其實我都好即係攞到獎嗰刻都好多謝呢個劇組入邊嘅任何每一個人嘅，因為冇佢哋嘅話，咁即使我可能到佢哋啲台位啊，或者可能調得再靚嘅話，冇佢哋去實踐呢件事咧，其實我呢個導演都係即係都未必可能攞到呢個導演獎，即係其實算係一個榮譽嚟嘅，都好感謝佢哋啦。咁我係依次飛嘅編劇之一啦，咁同時都係個後台。咁其實我一直以嚟都係做演員嘅，咁都好少體驗到其他嘅崗位，所以依次做編劇同埋後台其實一次好新奇嘅體驗。咁我一直都想試下做一個編劇，即係發揮下一個文手天賦，但跟住其實發現係好難嘅事，因為我哋係好多位編劇一齊去合力做一個劇本啦。咁所以其實當中要協調嘅嘢其實都好多，我哋都改過好多次啦。咁跟住其實我哋今次嘅劇本係一個喜劇嘅食真，但係跟住我一般寫嘅係一個正劇多啲，所以其實真係好難寫。但係好慶幸我係寫心靈雞湯嗰部分，所以我係 hold 得住。咁其實可以喺一套劇，即係你寫一套劇嘅時候，可以反思翻佢對你人生嘅，即係你對嗰個劇嘅人生態度可以映照翻出嚟。跟住透過你想
表達嘅嘢去寫翻出嚟俾翻啲觀眾睇，咁樣我覺得真係一次好新嘅體驗。跟住後台搬抬台呢樣嘢，其實我一直都覺得我冇乜力做呢樣嘢，但係跟住我今次為咗今次戲劇，為咗演員演好啲，我豁出去啦，我做晒啲嘢去，咁就希望俾一個舒適合格嘅舞台去俾啲演員去盡情發揮自己。成套戲裡面咧，所有嘅演員啊，都好投入喺入邊啦。跟住整套戲裡面，譬如導演嘅調度啊，或者可能編劇佢寫嘅一啲嘅台詞啊，甚至乎我哋可能燈光音響後台嘅每一個工作人員，即係大家都好投入喺入邊。咁呢個係另外一個戲，成隊人嘅一個氣場非常之強。咁另外一個可能比較特別嘅就係我哋今次係整咗一架飛機出嚟嘅。咁喺道具上面，當時你睇嘢嘅時候，可能一開始已經你知道大概係點樣㗎啦，結果狀況可能都唔會有太多嘅驚喜。我哋套戲裡面都睇到好多驚喜嘅部分喺度出現啦，同埋整套戲落嚟係非常之流暢啦。同埋另外一個可能，我哋講緊嘅係夢想同堅持。咁可能喺評判睇咗好多今年可能題材差唔多嘅劇種之後，可能我哋就係有啲比較新嘅一啲嘅可能演出嘅手法啊，或者係我哋一啲嘅創作啊咁樣咯。咁我都覺得好感謝我哋每一位台前幕後嘅同學仔啦，我哋嘅所有嘅老師團隊一齊去幫手啦。我覺得係少一個都唔得嘅。其實我哋每年可能定咗啲嘅劇之後咧，其實我哋都有個 casting 嘅。咁其實可能同學們先會可能去我今年想做演員，我想做後台乜嘢咁。咁佢哋首先會可能同我哋有個報名啦，咁我哋有個 casting 嘅時間，咁我哋就會開始一齊去做呢件事。咁然後就大家一齊討論咯，即係我哋可能裡面再諗下大家適合做咩嘅位置咁樣。咁因為其實歷時都超過5個月嘅整個嘅演出嘅製作，咁可能一步一步裡面初步定咗，其實我哋中途都有啲調動嘅。開頭話某個同可能唔使做chorus， 後來我哋發覺我哋套戲可能有一啲轉場，或者有啲同可能飾演緊唔同嘅角色。咁其實係一路排緊嘅過程裡面，咁編劇團隊喺度改啦。咁其實同學每一個演員或者後台工作人員發現咗啲，佢哋都會提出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唔係我哋去安排，其實係佢哋自己係不斷揾緊啲佢自己適合做嘅事情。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嘅一樣係，無論大家做緊啲咩崗位都好，大家就係呢個團隊劇組裡面嘅一個重要嘅一員咯。